佢哋就會係利用公帑去支持佢哋一啲嘅黃圈小圈子，而呢度牽涉嘅公帑咧係涉及六位數字嘅。葵青區咧，誒區議會喺過去嘅一段時間咧，有好多咧係居民都好接受唔到嘅亂象咧，都經常出現嘅。包括咧喺區議會大會上面啦，咁啊攬炒派人士咧就嚟唔尊重呢個咁莊嚴嘅平台，喺度唱呢個嘅榮光嘅港獨歌曲喺度播讀，甚至乎咧我哋都發現到咧，佢哋咧係都利用公帑咧係做一啲唔合理嘅一啲嘅使用啦，包括咧佢哋有啲嘅團體其實咧可能係冇呢一個嘅相關嘅專業背景，但係咧佢哋都可以係中到標去做全區性嘅交通嘅評估，而呢度牽涉嘅公帑咧係涉及六位數字嘅，咁佢哋都有係冇合理理由就係去反對咧舉行一啲嘅慶祝國慶嘅活動啦，慶祝呢個回歸嘅活動，但相反咧，佢哋就會係利用公帑去支持佢哋一啲嘅黃圈小圈子。咁我哋其實都係覺得呢啲現象係完全都唔合理，亦都唔可以接受到嘅。同時間咧，喺有啲嘅小型工程咧，改善一啲無障礙通道，或者係加設一啲避雨亭咁樣，其實有好多嘅長者，有好多嘅居民咧，都係喺佢哋日常生活中係好需要呢一啲改善嘅措施，但係佢哋咧係捆綁式咁樣去反對進行一啲改善社區嘅工程，相反咧佢哋就巧立名目，佢哋話要求咧喺社區裏邊增設一啲嘅民主告示板，但係其實係即係乜嘢咧？就即係連龍牆，將暴力咧引入佢哋嘅社區，係要希望咧製造呢個衝突矛盾。咁我哋覺得咧，其實呢啲係絕對唔理想嘅一啲嘅行為嚟嘅。在呢個落實國安法同埋呢個完善選舉制度之後咧，我哋見到咧區議會咧係有一個天翻地覆嘅改變。過去咧佢哋係經常使用區議會做佢哋嘅一個政治 show， 一個政治表演嘅平台。但係喺呢一個嘅組合拳落實咗之後咧，我哋見到議會終於可以回復正軌，大家咧都可以係專注翻去討論呢一個嘅民生議題。而嗰班攬炒派嘅議員咧，亦都係暗春咗，亦都唔敢咧再係咧去經常嗌一啲嘅政治口號啊。咁所以我哋期望啦，未來咧個區議會，我哋都可以咧係真正咁樣咧為市民咧去就住民生嘅議題、社區嘅議題去發聲。在完善選舉制度之後，香港都會面臨三場很重要的選舉。第一場的選舉就是9月19日的選委會選舉，都已經是順利完成。接著下來就是影響著我們香港未來發展，也是全香港市民都很關心的12月19日立法會選舉。我們知道一定要保證是不會再有這個攬炒派人士是透過以前的選舉漏洞是進入議會搞亂香港。我們希望新一批的立法會議員會是一心一意、全心全意為香港做實事、謀福祉的議員可以加入到這個立法會。愛國者治港，愛國者是一個基本的要求。我們認為重要是一個治這個字。治的意思代表是一班有能力、有干勁、有決心，可以是真的為香港帶來新的發展的議員可以是加入到立法會。希望新一批的立法會議員是可以有能力可以解決到他們面對的問題，可以為政府出謀獻策，可以是推動政府良政善治。很多的市民更加希望的是未來不同的立法會議員他們可以是一個大團結，可以是跨利益、跨階層咁樣咧，係真正為香港市民去推動到一啲嘅好嘅政策。12月19日嘅立法會選舉咧，我哋其實每一位嘅香港市民咧，都應該係把握住呢個機會出嚟投呢個神聖嘅一票。